家過年喎，咁我又想整啲小點啦。今次呢，我就會整炸元寶雲吞。咁我講下我啲材料先，我就會有85g 嘅餃豬肉啦，同埋呢就有85g嘅芋頭刨晒幼絲。咁我第一樣嘢呢，就將呢兩樣嘢撈埋先。咁因為炸我今次係做炸㗎啦，唔係做湯㗎。咁炸嚟講咧，呢個芋頭炸起上嚟就好香嘅。嗱，咁我攪到佢咧幾勻循啦，攪兩攪咧，嗱已經咧佢哋黐埋一嚿。咁我加調味咯喎。嗱，我就會用咧1/4茶匙嘅鹽。跟住咧就1/8茶匙胡椒粉，一湯匙嘅生抽，就2茶匙嘅料酒味淋我用。就2茶匙麻油，將隻雞蛋發開攪好啦，就落夠1湯匙，就1茶匙糖啦，就半湯匙生粉。好啦，落完調味料之後呢，我就要攪勻佢啦。咁就揾個刮刀啦，係咁攪。咁唔使攪好耐嘅，攪到佢起膠。主要個調味要勻循添啦。嗱，你見我呢已經包咗好多隻咯喎，咁一個個元寶咁新蒸透呢，就好意頭啦，炸起嚟又好好食㗎。嗱，你見我哋預備好嘅餡啦，我仲預備一啲清水。呢個雲吞皮呢，我就買現成嘅，因為慳時間啦。嗱，咁個做法就好簡單嘅。我攞塊雲吞皮出嚟，跟住呢就滗半湯匙到嘅餡。嗱，然後用個匙羹呢撥平佢喺中間，撥好啲喺中間啦。跟住呢就茶水喺三邊，呢三邊。嗱，就接埋佢，捏好。捏好之後呢，就反轉佢，呢個角又搽啲水，跟住接埋嚟，咁咪成個元寶咁咯。嗱，就記住，無論你擺去碟又好啦，或者喺個好似我喺個板度呢，就要首先灑啲生粉，費事佢黐住啦。嗱，我做多次俾大家睇啦，攞一塊雲吞皮。跟住呢，就滗啲餡，滗半湯匙到，就擺中間。然後呢，就用個匙羹幫你撥好啲，撥勻循啲啦，唔好側埋一邊啦。嗱，然後呢，就茶水喺三邊，跟住接埋佢。黐實，撳實啲邊啦，反轉之後呢，就喺呢個角度搽少少水，接入去。嗱，咁咪又一粒咯。嗱，好啦，我包埋佢啦，包晒之後呢，我哋就會炸㗎啦。嗱，我而家就用緊呢個大火嚟去熱鑊啦。你睇下呢，我已經做咗，我嗰個份量呢，足夠做咗33隻嘅雲吞。嗱，咁通常我就食幾多炸幾多，其他我如果唔係好快脆食呢，我就可以冰咗佢啦。如果聽日食呢，我就可以擺雪櫃都得。嗱，好啦，咁我望到筷子起泡咯喎，起泡之後呢，就要轉佢去中火。嗱，跟住呢，我落雲吞落去炸啦。嗱，咁因為個餡呢係芋頭同埋豬肉呢，咁所以炸出嚟呢就好好食嘅。咁你見到炸到佢浮面啦，我哋再等一陣，等佢香脆啲啦，同埋熟啦一定。嗱，你見到佢變咗金黃色啦，咁就可以撈出嚟㗎啦。就一定
元寶咁啦，黃金咁啦。